大家好，我係 Vincent，係啦，咁啊，今日咧就2024年嘅12月9日，我而家咧就身處於呢個芭提雅入邊嘅 resort 裏邊嘅，咁啊，因為我啲朋友過咗嚟泰國啦，咁所以我就同佢哋一齊去玩下啦。咁啊不過咁樣，咁我今日咧就唔係講一啲去關於玩嘅影片嘅，咁而係講一啲咧係外國人嚟到泰國玩，咁啊因為某一件事件咧係俾警方去逮捕咗嘅。咁啊，根據 Bangkok Post 嘅新聞嘅報導啦，咁喺呢一個嘅2024年嘅12月8號嘅凌晨咧，曼谷咧嘅警方就喺呢一個嘅 X31酒店裏邊咧就逮捕咗124人嘅。咁而當中係究竟係發生咩事咧？咁因為咧入邊係開緊一個嘅內衣派對啦，咁而入邊嘅被捕人士咧，幾乎全部都係男士嚟㗎啦，咁而佢哋咧就身穿咧就只不過係一條底褲underwear 嘅派對，而去逮捕咗佢哋嘅原因咧，其實就唔係話即係因為佢哋喺入邊開 party， 而係真係喺入邊咧係搜咗一大堆嘅毒品出嚟啦。咁裏邊有啲咩毒品咧？裏邊咧就係包括有 MDMA 啦，咁同埋氯胺酮。咁 MDMA 咧，俗稱咧就係呢個揈頭丸啦、搖頭丸，咁而氯胺酮咧就係 K 仔嚇，咁呢個 K 他命。咁而喺泰國當中啦，咁其實係呢兩個毒品咧係屬於啲咩級別咧 ？MDMA 啦，咁屬於第一類嘅毒品。咁佢入邊有啲咩作用咧？就係具有一啲嘅強力致幻同埋一啲嘅興奮嘅作用啦。咁而另外咧就係個 K 仔啦、氯胺酮係啦，咁就係佢係屬於第二類嘅毒品嚟嘅，係喺泰國嚟講啦。咁而常用咧就係被作為係一啲嘅麻醉劑啦。咁如果濫用咧，就會係導致一啲嘅幻覺啦，同埋一啲嘅成癮嘅成分嘅。咁而最重要咧，其實佢哋嘅判罰咧都非常之重嘅，因為其實喺第一類嘅毒品嚟計咧，如果係少量持有啦，係非商業嘅目的嘅話咧，咁其實咧判處咧就最高咧係1至10年嘅監禁。咁另外咧罰款就係2萬到20萬嘅泰銖嘅。咁如果係大量嘅持有或者係有意圖去分銷嘅話咧，咁其實咧就係會被判處呢個終身監禁或者係死刑嘅。咁另外就罰款咧係高達100萬啦至到500萬嘅泰銖啦。咁當然其實如果你話係以第一類毒品嚟計，咁其實另外仲有一啲嘅運輸毒品啊、販賣毒品啊，或者係製造啊，咁其實嗰啲都差唔多全部都要被判死刑㗎啦。咁真係好厲害。咁呢個就係第一類毒品嘅判罰啦。咁所以其實都凶多吉少嘅，即係如果真係喺入邊去俾人拉咗嘅外國人同埋一啲嘅本地嘅泰國人嘅話，咁所以就呢個就真係必須要去留意，同埋即係我覺得就係非常之震驚嘅一件事，因為即係泰國作為一個係可以有包容性地去俾一啲外國遊客過嚟去尋歡作樂，咁但係如果牽涉到去毒品嘅話，咁其實真係大家真係要唔可以話叫做好小心，而係真係唔可以掂。因為如果係一掂嘅話，咁其實如果真係處俾人去拉咗啦，咁就係真係要去到呢啲嘅判罰嘅時候咧，咁你要後悔莫及嘅。咁而講翻個活動嘅性質啦，咁其實咧活動嘅性質咧。大部分嘅私人活動啦，咁譬如一啲嘅內衣派對咧，本身就唔違法嘅。咁但係如果你係牽涉到一啲嘅猥褻行為，或者係危害咗一啲嘅公共嘅秩序嘅活動啦，咁呢啲其實都係一個比較有爭議性嘅活動嘅話，咁其實有機會係同呢一個泰國嘅法律咧係有相衝突，咁自己就要去注意去小心㗎啦。好啦，咁我哋再引申啦，就係喺呢個嘅組織上面嘅活動啦。咁其實真係我諗佢本身係屬於一個比較大型啲嘅群組，咁可能佢哋會其實喺現時嘅坊間裏邊咧，其實好多唔同嘅群組啦。咁譬如可能有一啲係比較難追蹤啲嘅，譬如係 Discord 啦，或者係Telegram 啦。咁大部分咧，其實佢哋一啲嘅會員嘅群組可能會定期會收啲嘅會費。咁而真係佢哋亦都當中咧係有一啲唔同嘅活動嘅話咧，咁你就要小心啦。即係其實因為本身你可能係有一啲唔同嘅癖好啦，咁你會係 join 一啲嘅活動啦。咁假設係個毒品活動，你係冇參與過，咁其實都尚好。咁但係如果喺當其時嘅情況裏邊，你又受唔住一啲嘅誘惑，而真係到當其時係發生咗譬如真係有警察嚟到，咁如果你係有做咗呢啲嘢嘅話咧，咁因為其實好快嘅，因為
喺呢個警察裏邊咧，咁其實佢哋124個人裏邊咧，其實係有人係被釋放嘅，因為佢哋個警方咧喺當場裏邊咧做咗一啲嘅驗毒嘅活動啦。咁而124人當中啦，係31個人喺嗰個驗毒嘅過程裏邊咧就呈現陽性，咁呢啲就走唔甩㗎啦。咁而另外就有一部分咧係未被驗出有毒品嘅時候，有吸食毒品嘅時候咧，咁其實佢哋都被釋放咗嘅。咁所以就可能叫做好好彩啦。咁但係就暫時，因為喺嗰個案件發生到今日咧，咁其實都係好近嘅時間啦。咁所以就喺呢個情況底下，咁暫時有冇其他唔同嘅起訴咧，係仍然係未知之數嘅。咁但係你如果喺嗰個場合裏邊去吸食過毒品嘅話，咁而真係警方有驗過出嚟咧，咁就碌柒㗎啦。咁所以就大家真係即係唔好去掂呢樣嘢，因為譬如我自己喺泰國咁計啦，我當早幾年嘅時候咧，咁喺區塊一啲嘅大型嘅 clubbing 嘅場所咧，咁其實佢哋背後都係一啲嘅中國嘅持有者，佢哋去管理嘅。咁而我哋喺入邊去玩嘅時候咧，咁其實佢哋又好嚴格地係唔可以用手機去拍攝個影片啦。咁出嚟玩都唔可以拍攝，咁其實真係我就覺得真係好無理嘅。咁事後亦都諗翻啦，咁其實真係佢哋當中係點解咁嚴格咧？我諗佢哋唔係因為要保護一啲去玩嘅朋友佢哋嘅私隱，而係真係佢哋入邊有好多唔同嘅呢一類型嘅操作係出現嘅。咁所以就大家嚟到泰國，你話尋歡作樂嗰啲係 OK 嘅，咁但係真係要去到玩埋去毒品嗰啲，咁盡量唔好去掂啦。因為其實我啱啱都睇過啦，咁如果你話講緊係毒品嘅話咧，其實反而咧大麻個判刑咧，咁其實係會低好多嘅，因為大麻係屬於第5類嘅毒品啦。咁大部分嘅情況係個處罰咧都係比較輕嘅嚇，咁而且其實亦都真係好多時就係你唔係去做販賣，係純粹去自己去服用，咁基本上就唔會太大問題嘅。咁但係都係要去小心嘅。咁咧，除咗喺個毒品上面咧，大家需要去留意啦。咁即係頭先講緊一啲嘅唔同嘅一啲嘅組織上面嘅活動啦。咁因為嗰啲嘅組織咧，其實佢哋本身大部分啦，佢哋有收咗一啲嘅高額嘅會費啦。咁另外仲係每一次嘅活動咧，佢哋亦都有一啲嘅參與費去收取嘅。咁其實計嗰條數嘅嚇，因為喺 S31嘅酒店啦，其實佢本身每一間房嗰個收費咧，唔係特別高嘅，因為我喺 Booking.com 睇過，咁可能一啲嘅標準房咁大概都係3-4千泰銖一間房。咁而喺個 ballroom 啦，即係我相信如果係佢哋去俾人去被捕，咁佢哋唔會係一啲 regular room 噶嘛，咁佢哋都會係一啲 ballroom 先至可以容納到100個人。咁其實就假設一個人去收翻幾千泰銖，咁其實真係絕對有所謂嘅。咁但係真係都係嗰樣嘢啦，就係嗰個活動上面嘅性質，因為可能平時有好多外籍人士又好啦，或者係外國嘅遊客想要嚟去玩嘅時候，咁其實都想有人去帶路啦。咁但係如果你係真係 join 一啲太大型嘅活動啦，而本身個 intention 個目的性係你哋係要去做某啲要踩界嘅嘢嘅，咁嗰啲就真係好小心咯。即係其實呢件事亦都反映咗一樣嘢，就唔係話真係所有嘅泰國嘅罪惡根源就會係嚟自於中國嗰邊啦。咁而喺外國人西人呢邊，咁其實佢哋都會有好多唔同呢啲嘅活動，佢哋會去做出嚟。咁因為除咗呢單新聞之外，咁同日咁亦都有另外一則新聞，其實就係講緊係有幾個外國人佢哋係利用泰國當地少女啦，咁佢哋去拍一啲嘅影片，再放上去 OnlyFans 去出售嘅嚇。咁而佢哋都係俾個泰國嘅警方去拘捕咗啦。咁所以就其實好多人去想用好多唔同嘅形式喺泰國就揾快錢。咁的而且確去喺呢一個行業裏邊，其實真係好容易揾到快錢嘅嚇。咁而即使係喺我呢一個嘅 YouTube channel 上面，我以往係比較講一啲正經啲嘅議題，咁可能教人點樣去開銀行啦，或者分享一啲嘅生活資訊啦，都唔係好高 views 嘅。咁啊，最近呢2-3個月就轉咗個內容，就係講咗啲嘅風月嘅資訊啦，咁就真係多咗好多啦。咁但係即係其實我係希望喺一個嘅渠道上邊俾到大家嘅訊息，咁但係唔係真係要你去做一啲越界嘅行為嚇，因為某程度上可能你話你過到嚟係可以好放鬆，咁你可以點樣去玩都得，咁但係真係有一啲位嚇
泰國佢哋個法例上面嘅紅線，可能大家都唔係好清楚。咁但係喺唔清楚嘅情況底下，千祈唔好嘗試去跨越佢，因為你作為一個外國人，你係逗留喺泰國嘅話，係好蝕底嘅。因為泰國嘅法律其實某程度上有陣時佢唔係根據佢嘅法律嘅準則啊，或者其實佢哋嘅法律嘅標準，佢哋嘅紅線係好模糊。咁而你喺一個唔清楚，或者你以為一個法律嘅原則底下係可以保護到你自己嘅話，咁呢個係一個好冒險嘅諗法嚟嘅嚇，因為實在太多時候我都見到有好多唔同嘅朋友網友嚇，咁係真係好唔小心去越界做咗一啲行為嚇，咁又或者係信錯咗一啲唔應該去信嘅人，咁而令到自己抱憾終身嘅。咁所以就我覺得係啦，有打算過嚟泰國玩嘅朋友真係千萬要留意，毒品唔好碰，真係一啲唔知道佢哋本身活動嘅性質嘅活動，盡量唔好參與，因為有好多時候你係預計唔到最終你會有啲咩後果。其實我哋要諗翻就係今次喺呢百幾個人當中，當然入邊有泰國人，亦都有外國人，但係佢哋可能一時之快，而令到佢哋自己喺泰國可能會面臨緊1年至到10年嘅刑罰，呢個就真係抱憾終身嘅嚇。咁所以大家希望會留意呢一方面嘅嘢，千祈唔好嘗試去越界。